唔知你今次嚟地球咧，係為咗啲乜嘢咧？出嚟曉！近排好多 TVB 嗰啲小生都抄我個髮型哦，所以我決定留長啲，思密達。留長咗之後，我好後悔哦。我發覺自己好似一隻牧羊狗，思密達，同埋好吉眼咗。但係唔緊要，我都係要翻嚟揾我嘅初戀，思密達。所以我一定要揾翻千颂伊。千颂伊喺邊度？千颂伊。哇！有明珠。哇！你係邊個先係？思密達。我係千颂伊個媽哦。千颂媽，我要揾千颂伊思密達。千颂伊思密達喺邊度啊？你走咗去啊！哇！翻咗去星星嗰度，我留低我兩個女，同埋唔係我一個女啫。我而家好多女嘅。你有成班女，思密達。我要見你個女。冇問題啊！喂！你係邊個，思密達？我係千頌伊師。佢冇理由係千頌伊啊，千頌媽。佢係 A 貨啊，所以係千頌 A 啊。我唔要千頌 A， 我要千頌伊，思密達。喂，sorry。